我試下問大家一個可能小學嘅數學題。當我話三角形內角和，你哋會諗起係幾多度啊？咁我諗大家都會諗係180度啦。好啦，我哋度過真係180度，你點樣確信你量度嘅儀器係啱啊？呢個講緊其實我哋要知一個形狀係咪180度，我哋係要透過觀察。第二，我哋都係假設咗我哋喺地球上面量度，但係其實如果我哋唔喺地球呢個弧形，喺另外一個弧度嘅星球，其實個角度都已經會唔同。呢個亦都係我哋語言上面嘅一種局限。其實只要我哋透過觀察同埋語言咧，我哋係冇能力接觸真正嘅真理。好多時嘅心理治療或者我哋啲輔導入邊，我哋都會嘗試去定義人哋係正常定係唔正常。但係假設我哋係唔掌握真理嘅時候，如果我哋用真理呢個方向去話人唔正常，咪即係用真理壓迫緊人咯。喺尋解導向治療 Solution Focus 入邊咧，有一種我哋叫 Miracle Question， 就係一齊幻想如果你有粒神奇嘅藥丸，食咗之後，第二日你一起身，成個世界你身邊所有嘅嘢都會變成你最理想、你最希望達到嘅環境。可唔可以形容一下你點樣啊？就喺對方去形容嗰個環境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就知道對方想要嘅嘢係啲乜嘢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去建立我哋個 solution， 而唔係揾呢個真理背後嘅 problem。啱啱嘅內容咧，包含咗一個我哋好簡單嘅社會建構理論咯，後現代主義嘅背後哲學觀。後現代心理治療課程入邊咧，我哋仲包含 narrative therapy 敘事治療、collaborative dialogue 開放式對話呢兩套另外好主流嘅一個後現代主義嘅心理治療。如果大家想我哋一齊有興趣去認識多啲、去學習多啲，可以歡迎去留意下呢一個課程啊！